整體嚟講呢個行業咧，你可以睇就係話一個相對必須又穩定，但係又睇你經濟環境係咪好，同埋有幾多細路嘅比例嘅一個市場。咁所謂必須穩定咧，即係消閒嘅嘢就我諗同衣食住行起居飲食一樣啦，對好多人嚟講係必須嘅。咁但係競爭亦都唔係細，因為消閒嘅時間講真一日都係定咗鐘數啦，可能多嘅幾個鐘，少嘅可能一兩個鐘都冇。咁仲有其他好多消閒嘅嘢嘅，譬如你睇片啊或者出去飲飲食食啊，咁冚唪唥都係消閒嚟嘅，你都係喺嗰幾個鐘頭裏邊爭時間嘅大家。咁呢一樣嘢，第二樣咧就佢個 target 嘅群眾咧就比較係啲後生嘅。咁你後生人口嘅比例咧就全球老化你都知啦，就相對少啦。或者非洲係越嚟越多，咁但係非洲經濟係即係冇咁好啦。咁你話要嗯好普及玩呢啲嘢喺佢身上賺到錢呢個困難啦。咁你賺到錢嘅富庶體系咧，其實就都係老化嘅。所以呢樣嘢就佢係消閒，但係呢種打機嘅玩意又唔見得係比80歲、90歲嗰啲消閒，即係都係比8、9歲嗰啲消閒多。所以嗯。咧。